既然嚟到呢個 Uptown 咧，就一定要去呢間傳奇級別嘅 Le Cinema。咁啊，呢間 Le Cinema真係可以叫做 number one 最 top 嘅 Le Cinema 嚟嘅嚇。咁啊，點解佢係最 top 咧？佢最勁嘅傳奇係一日可以賣出1萬碟，係1萬碟嘅椰漿飯。老闆娘，你們這邊一天可以賣多少碟馬西了嘛？賣到1萬。1萬啊，這麼多，哇，生意很好誒！你睇下，日日都係咁排嘅，係日日如此。啊，今日係叫做正常地多咯，係咯，咁都幾墟冚下。咁啊，連遊客都會俾佢吸咗過嚟呢一度試呢一個國民嘅馬來西亞國民第一大美食Le Cinema。你睇下，就係外賣都做到咁。咁啊，排隊大概需要係15次到20分鐘時間啦。OK。係啦，呢個真係賣椰漿飯賣到做拿督。哇！睇下，淨係做外賣都賣到手都軟。超級火熱嘅一間Le Cinema。係啦，連前首相老馬都嚟呢度幫襯。呢一間傳奇級別嘅Le Cinema，好啦，排隊等入場。哇！美女遊客都嚟幫襯。咪真係一日可以賣到1萬碟啦！其實好多人都會有啲懷疑嘅，但係我一啲都唔會懷疑嘅。你睇到呢一度咁浩瀚嘅場面啦，外賣入邊仲不斷喺度包緊，係啦，佢係絕對係一日 keep 住可以賣到1萬碟嘅Le Cinema。1萬碟嘅Le Cinema，如果有做飲食嘅人就會知道係幾恐怖，一個好恐怖級別嘅一個數量嚟嘅。好啦，陸續喺度安排人啦，咁我哋排咗大概係10分鐘左右。Hello， welcome。Hello。10分鐘啦，10分鐘左右啦，入到場㗎啦，已經係。啊，呢一個咧又係好鬼出名嘅，數錢超快。數錢超快啊！落單超快。哇！連撳機都快，犀利！摩打手。Jangan tapau,
garis belakang konten. Tapong salah.哇！真係爆晒場啊！完全係爆晒場。其實老實講，我喺香港都好似諗唔到有啲乜嘢嘅食店可以旺得到好似呢一間咁樣嘅情況。即係你話一日10000碟，我覺得真係好 easy check。得一道嘅啫 ，OK 啦。茶水檔都好犀利啊，又係做到唔平手。呢個咧，Giant Toast。哇！真係好多人。好啦，呢一間 Village Park No.1 La Cinema in Malaysia 嘅 menu。咁啊 best 啊，梗係佢哋嘅招牌菜啦，有斯里馬音嘅 Durian 炸雞椰漿飯13蚊，大碟13蚊，25蚊港紙一個。咁啊，仲有呢個大京嘅牛肉椰漿飯啦，仁當嘅椰漿飯啦。蝦椰漿飯、素東椰漿飯 ，around 都係12個幾啊，11個幾啊 ，OK 㗎啦。咁就佢又仲有一啲其他嘅，譬如爪哇麵啊、米糕啊、雞湯麵啊、咖喱麵啊、腸粉啊等等去賣嘅。咁啊，另外 side order 咧就可以叫麵包加什巴醬啦、蒸麵包啦。小麵包啦，生熟蛋啦。咁如果咧就 coffee set 咧就係、有兩個蝦麵包就2粒嘅半生熟蛋，同埋一杯嘢飲，咁就熱飲咧就8個7，凍飲咧就9個4。咁啊，仲有招牌嘅什巴醬，你要嘅話咧，每條就加多8毫子。嘢飲方面，好多嘢好多選擇，咁就熱飲咧係3個幾4蚊啦。咁如果譬如係咖啡 coffee，咁就熱嘅3個幾至4蚊啦。亦都有茄嘅，有茶嘅。有米係啦，3個幾4蚊啦，凍嘅就4個幾咯，大概呢個價錢。咁另外仲有其他嘅特飲咁樣。好啦，嚟啦，點啊？好唔好食啊？係咪有分別啊？好食嘅。有一點那種翻是椰漿飯的嗎？好啦。要試下呢個傳奇級別嘅辣絲蓮嗎？
馬來西亞 No.1 嘅辣斯列媽椰漿飯究竟係乜嘢家伙？呢個咧就係一個椰絲啦，佢哋炸椰絲咧，其實咧好香口嘅。It's OK，冇問題嘅啊。OK。好香口，好香口，真係。嗱，因為佢出貨咧，一炸起就即刻出，炸起就即刻出㗎啦，一定新鮮，一定快手，好食。咁啊，加啲神巴醬嘅椰漿飯，thank you，好食喎，真係好食喎。佢嗰啲椰香好香喎，真係好香嘅椰味喎。好啦，我杯嘅 Kopi-O。覺得小英個外賣啊，爭啲嘅，現場食同埋外賣真係爭好多。係嘛？即係你有叫外賣食過？好，炸雞。全部 serve 咧都係用雞髀，賣好多雞髀，1萬隻雞髀都唔知點賣。喺邊度揾1萬隻5千隻雞可以出咁多雞髀出嚟？哇，好 juicy 啊！係啊，好嫩口，好香口。呢啲都係一啲冇得輸嘅嘢，好食。新鮮嘅雞髀，非常正。咁通常都係椰漿飯啦，又炸雞其實normal 嘅，好多間咧差唔多質素。咁呢個都好新鮮，係好食。最緊要嘅椰漿飯同埋個神巴，咁就係好香口，呢啲係食上癮嘅一啲好食嘅食物嚟嘅。very good。真係好食。係啊，嗌咗個咧，榴蓮咁大啊，仲係嗌錯咗個榴蓮味嘅戒恩多。咁啊，其實我就覺得係唔係好夾嘅，咁就睇多先啦。嗱，呢個辣度嚟講，就香港人會覺得佢會有啲係辣得啲嘅辣少少嘅啦，已經係叫做去到中辣級別。咁我就冇問題嘅，我食得辣嚇。咁辣得係好過癮添嘅，即係如果中意食辣嘅人咧，係會好喜歡呢一種辣度。哇，很好玩嘅。